各位弟兄姊妹早晨。我哋預備我哋自己心靈去敬拜神，請將你嘅手提電話或者響鬧裝置慣去靜音模式，好讓我哋可以專心敬拜主。奉主嘅名開始今日嘅崇拜。耶和華要作王，直到永遠。錫安啊，你的神要作王，直到萬代。你們要讚美耶和華。讓我哋歡欣歌唱，頌讚我哋嘅救主，我哋嘅王。尋起殺嘅羔羊係配得權柄、豐富、智慧、能力、尊貴、榮耀、頌讚的。我又聽見在天上、地上、地底下、滄海裏和天地間一切所有被造之物都說：但願頌讚、尊貴、榮耀、權勢都歸給在寶座的和羔羊，直到永永遠遠。會眾請起立。冠冕。
哋同心禱告。感謝恩主你，因為我哋呢一班原係一班不配嘅罪人，但係因着主你，另外我哋以耶穌嘅聖潔去洗淨我哋嘅罪。主耶穌啊，你得勝咗死亡，成就咗救恩，又將我哋從罪惡裏面拯救出嚟。主，我哋感謝讚美你。主啊，有時我哋都會得罪神、得罪人，求主你赦免我哋，又讓到聖靈去提醒我哋，應當仰望你，因為你係我哋隨時嘅幫助。願我哋都可以作你嘅和平之子，將呢一份咁好嘅福氣同人分享，願到更加多嘅人可以得着一生嘅福氣。願你嘅名被高舉，榮耀都歸俾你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會眾請坐。讓我哋以金錢回饋感謝神嘅恩典。請兩位司事嚟到台前。
請將預備咗嘅獻金放喺奉獻袋內。如果當中有未明白奉獻意義嘅，請唔使介意將奉獻袋傳開就可以啦。而收看網上直播嘅弟兄姊妹，可以將奉獻嘅金錢郵寄支票去我哋坑口辦公室，又或者轉帳翻俾教會，並將你哋嘅姓名、奉獻項目等等WhatsApp翻俾同工就可以。有請張美娟姊妹為獻金禱告。我哋為咗獻金禱告，多謝我哋個天父，你賜下我哋平安，更加多謝你俾我哋有生命氣息，有永生嘅盼望。我哋所獻上嘅些微嘅金錢，求你潔淨悅納，用喺聖公事上邊。祈禱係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以下係有讀經同證道嘅時間。讀經有請陳志德弟兄，經文喺撒母耳記上3章1至10節。而今日有請我哋嘅陳麗群傳道喺我哋當中有分享，題目為僕人敬聽，將時間分別交俾兩位。今日經文係撒母耳記上3章1至10節，請聽我讀出。那孩子撒母耳在以利面前侍奉耶和華，在那些日子，耶和華的言語稀少，不常有異象。那時，以利在自己的地方睡覺，他眼目開始昏花，不能看見。神的燈還沒有熄滅。撒母耳睡在耶和華的殿內，神的約櫃就在那裏。耶和華呼喚撒母耳，撒母耳說：我在這裏。他跑到以利那裏，說：你叫我嗎？我在這裏。以利說：我沒有叫你，回去睡吧。他就回去睡了。耶和華又呼喚撒母耳，撒母耳起來，到以利那裏，說：你叫我嗎？我在這裏。以利說：我兒，我沒有叫你，回去睡吧。那時撒母耳還未認識耶和華，耶和華的話也未曾向他啟示。耶和華第3次再呼喚撒母耳，撒母耳起來，到以利那裏，說：你叫我嗎？我在這裏。以利才明白是耶和華呼喚這小孩。以利對撒母耳說：你回去睡吧。他若再叫你，你就說：耶和華請說，僕人敬聽。撒母耳就回去，仍睡在原處。耶和華來站着，像前幾次呼喚撒母耳，撒母耳。撒母耳說：請聽。撒母耳說：請說，僕人敬聽。願神祝福常聽他話語嘅人。早晨，大家多唔多睇電視啊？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一個嘅宣傳片啊？有冇印象啊？職業性失聰嘅宣傳片，咁呢，就其中有句對白係咁講嘅，係話：喂，你哋聽唔明定係聽唔到啊？聽唔明可以問，聽唔到就冇得救啦。跟住旁白呢，就咁講啦，喺高噪音環境工作，唔好做好聽覺保護措施，係好容易造成職業性失聰。唔知道大家又會唔會覺得，其實我哋而家身處緊呢一個嘅世代，我哋嘅生活裏邊，其實係一個高噪音嘅屬靈環境嘅當中呢，我哋可能都會受着好多我哋工作上面嘅要求嘅聲音，受着咧可能我哋家庭裏邊嘅責任嗰啲嘅限制，又或者咧我哋又要睇住小朋友，為着小朋友而策劃嘅有好多嘅掛慮。
又或者咧，我哋又要咧面對自己一啲嘅夢想嘅追求嘅一啲嘅挑戰，以至到咧我哋真係實在咧身邊或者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咧，都有好多呢啲嘅聲音咧，影響咗我哋咧有呢一個嘅屬靈嘅失聰，聽唔到神嘅聲音，又或者冇咁樣嘅時間空間去聽神嘅聲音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同感？喺撒母耳嗰個年代嘅裏邊咧，就似乎嗰班以色列人咧就完全就係患晒呢個屬靈嘅失聰啦。但佢哋係咩原因呢？一開始撒母耳記上3章1節，佢話：那孩子撒母耳在以利面前侍奉耶和華，在那些日子耶和華的言語稀少，不常有異象。好強調咧，就係講到咧耶和華嘅言語稀少。咁係咪代表緊上帝冇嘢要同以色列人講咧？咁其實如果我哋睇埋成個3章後段嗰度咧，我哋就發覺唔係嘅。其實係因為乜嘢咧？我哋可以追溯到去士師記嘅最後一章嘅最後一節，佢係咁講，佢話咧：那時以色列中沒有王，各人任意而行啊！其實係咩啊？講緊當時嘅背景，因為士師記之後就係講緊撒母耳嘅年代，就係嗰個嘅時間嚟嘅。咁咧就係咩咧？嗰時以色列人咧心裏邊咧係冇神啊，唔將神當為係佢哋嘅王啊，佢哋只係睇到咧其他嘅國家有皇帝，但係咧佢哋咧理論上就係因為神要管治佢哋，佢哋應該以神為神，以神為王嘅。但係佢哋居然話我哋冇王啊，所以佢哋係各人任意而行啊！呢個各人任意而行就係話咩啊？我定我個標準咯，我走我嘅方向，我中意做咩就做乜，我想做就去做，唔使有任何嘅標準，我係自由。似唔似我哋今時今日呢個年代啊？我哋今時今日呢個年代都好講我哋嗰個人權嘅。好講我哋自己嘅需要嘅，我都好攰啊，我都好需要坐啊，我做咩要讓座啊？我自己都好辛苦啊，我經濟都係唔一般嘅咋，麻麻嘅咋。咁你叫我要去幫其他國家嗰啲難民，好難啊好！我又或者我自己嘅身體都好弱嘅咋，你叫我捐血，而家唔夠血，捐唔使旨意。可能我哋都會只係睇我哋自己多，我哋中意想點就點嘅。呢個年代似乎都有類似咁嘅情況，所以佢哋完全咧，因為以色列人咧，佢哋都唔願意去聽神嘅説話，佢哋根本都冇想過要去親近神。喺佢哋嘅裏邊，佢哋嘅靈性敗落啊，所以就有呢個嘅屬靈失聰。唔單止係以色列人民啊，連祭司啊都係一樣啊！以利一家，如果我哋睇埋第3章後段嘅時候咧，好睇到咧，其實以利咧，佢兩個仔咧真係不堪入眼啊！即係咧兩個仔咧係祭司身份，但係咧佢哋咧居然咧係唔尊重嗰啲嘅祭物嘅。當嗰啲嘅以色列人獻完祭嘅時候咧，會一齊去分享食物嘅時候咧，人哋都未搞掂咧，佢就已經預先吉咗啲祭物咧，就攞咗去自己食。甚至乎咧，佢仲當眾咧同嗰啲服侍嘅婦女咧係行淫添。而以利見到呢啲情況咧，佢淨係話：阿仔你咁樣做唔好啦，咁就算數啦。因為以利作為大祭司咧，佢係有呢個嘅責任咧，要去管治同埋咧要去懲罰嘅，但係佢都冇咁做，所以咧會見到佢哋根本都唔尊重神，對神都係一種唔係渴望嘅心。所以佢哋都聽唔到神嘅聲音，又或者都唔願意去聽神嘅聲音，所以神就慳翻啖氣，講你都唔聽，倒不如唔講啦，就係咁。有陣時可能我哋啲太太都係咁嘅，係嘛？
同啲仔女或者同先生講嘅，你都係咁嘅，跟住點啊？費事講，死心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嗰啲先生如果聽到太太唔囉嗦嘅時候，唔好咁開心，唔好咁快開心住啊！可能佢對你死心，你就弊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喺呢個嘅時間嘅裏邊咧，喺咁一個屬靈嘅境況嘅裏邊，而咧嗰陣時，以利咧佢咧個情況就係佢眼目開始昏花，不能看見，證明咧佢其實年紀已經大啦。佢做唔到啲咩，佢其實需要咧兩個仔嚟到幫手，但係好可惜呢兩個仔咧即係唔生性啦，所以咧幸好係點樣啊？有哈拿得到神嘅垂聽，讓佢能夠得着撒母耳，佢願意獻撒母耳去俾神，所以咧撒母耳咧就跟住阿以利喺當中就服侍佢，亦都喺當中咧係服侍或者預備呢個會幕裏邊所有嘅嘢。雖然咧喺裏邊咧講到話係耶和華嘅殿，但係其實當時嚟講未起聖殿嘅，係會幕嚟嘅啫。咁咧喺會幕嘅裏邊咧係有個情況咧，就係咧有呢個至聖所同埋聖所嘅。至聖所就擺約櫃，係大祭司咧一年一度咧會入去嘅，而呢一度咧就有金燈台。呢個金燈台咧係要點樣咧？個規定就係咧夜晚咧係唔可以俾佢熄嘅，係要點着佢，直至到天光咧先至熄嘅啫。咁所以咧要有人睇住佢，唔好俾佢熄火嘅，唔好俾佢有機會熄。咁所以咧係需要祭司喺當中咧去輪姦去睇住嘅。咁但係兩個仔以利兩個仔呢個作為祭司又唔生性咧，所以咧撒母耳咧就喺當中咧去瞓喺呢個嘅殿裏邊咧，估計就會喺呢個地方裏邊咧去瞓覺。咁但係要知道撒母耳其實唔係祭司嚟嘅喎，但係以利咧又容讓佢點啊去負責同埋喺呢一度去睇住。所以你會見到以利對神嗰個嘅教導嘅遵從，其實都係麻麻地嘅啫喎。佢都係實際需要有人幫手嘛。哦，咁啊撒母耳啦咁。咁而喺呢一度嘅裏邊咧，我哋約瑟呢個嘅約瑟夫啦嚇，猶太史學家咧就估算咧，撒母耳當時咧就大概係12歲。雖然係咁，好似咧撒母耳咧係唔係好合資格咁樣，但係因為撒母耳有一個對神一個清心，所以咧都能夠被神咧係當中嘅去使用同埋悅納。我哋又睇下撒母耳嘅心係點樣，點解神會對佢能夠悅納？喺呢一刻嘅裏邊啦，耶和華去呼喚撒母耳啊！耶和華願意喺當中去向撒母耳去説話，即係證明，亦都係證明撒母耳係蒙神悅納，佢蒙神悅納，所以神願意揀選佢啊！咁但係咧，我哋又會見到，咦？當耶和華去呼喚撒母耳嘅時候，撒母耳唔識喎，佢話咩啊？撒母耳還未認識耶和華，呢一個未認識唔係講緊話佢未信耶穌，未信耶和華嚇，未信耶和華唔係喎，而係咧一個認識係講緊一個好深入了解啊，好能夠深入明白嗰個認識。即係話咧，其實咧喺撒母耳嘅經歷裏邊咧，因為當時耶和華嘅言語稀少啊，根本冇乜幾多個人咧係真係能夠得到神直接嘅呼喚啊，佢係未聽過神對佢去説話，同時間亦都講緊係咩咧？撒母耳同神咧未有一個真正嘅個人經歷啊！嗱，呢一個嘅感受可能咧，我哋咧信二代嘅弟兄姊妹會感受深啲啊！即係好可能咧，佢由咧未出世嘅時候，阿媽陀住佢已經翻教會㗎啦。咁啊細個一路翻到大，咁咧但係咧可能咧聽到嘅信仰咧，全部都係阿媽話好，阿媽話正嚇，就係自己未必好親身經歷過。喺呢一刻裏邊咧，
耶和華就讓撒母耳咧能夠同佢咧有一個真正嘅個人經歷，讓佢能夠真正嘅體會到神咧係一個咧係可以去親近到，能夠係可以讓佢明白到嘅嗰一位嘅神。喺裏邊咧，佢亦都咧當耶和華去呼召佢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唔知係咩事。我哋亦都睇到咧喺呢一刻裏邊嘅撒母耳咧，其實佢嗰個嘅生命嘅態度咧，都係有佢嘅情況嘅。即係當佢一聽到話有人嗌佢嘅時候，佢就點啊？即刻跑到去以利嗰度，然之後咧話我在這裡啊！你會見到佢係好立時嘅一個嘅即刻嘅行動。佢唔會話哎呀瞓到懵懵籠籠啊，求其懶行咁慢慢行過去睇下以利有咩事嗌我啦咁。唔係啊！一聽到呼喚嘅時候，佢就起嚟行動，而且係快捷嘅，去到跑到去以利嗰度就問佢係咪叫我啊？我在這裡。咁當然以利話唔係啦。咁跟住佢就翻去瞓。咁又再一次係咁嘅時候，佢又係點啊？又係仍然嘅去到以利嗰度咧，話你叫我啊，我喺呢度啊咁。以利當然又係話唔係嗌佢啦。咁一次係咁，兩次係咁。如果你係撒母耳嘅時候，當你第三次聽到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嘅反應啊？我記得咧，我以前咧，即係我媽媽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如果我有陣時攰得滯咧，我瞓覺咧，特別咧有陣時咧禮拜日好攰啊，翻到屋企咧我就攤瞓覺啊。咁咧一路瞓咧，瞓到咧夜晚食飯嘅時候咧，我都唔願意起身嘅。咁食飯嘅時候，佢會嗌我起身啊咁啊。我就話：哎呀咩事啊？唔使啦，我唔食啦。咁繼續瞓咯。咁但係佢仍然會心急啊！哎呀，做咩唔食飯啊？咁佢繼續嗌㗎啦話咁。嗌一次兩次，跟住我會點啊？本來好眼瞓，俾你嗌到醒，跟住但係又未瞓得好，跟住點啊？我啫嚇，大家未必會，我就會掹走啦。我都係唔食㗎。我就會咁樣，但係你會見到以利係點樣啊？以利冇啊！以利去到第三次，喂一次係咁，兩次係咁，呢度淨係得我同你嘅啫，冇其他人㗎咯喎。唔係你嗌我，仲係邊個啊？每一次去到你都話唔係你揾我玩我啊？即係可能會咁㗎喎。但係佢唔係咯，佢仍然嘅係好快捷地去到以利嗰度，話我在這裡啊。仍然係有一個願意服侍嘅心。你有咩事啊？要我吩咐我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喺呢一度啊，我隨時做好準備啦。跟住以利先至意識到係耶和華嗌佢，然之後就教佢點樣嘅反應。如果當再聽到嘅時候，就話耶和華啊，請說，僕人敬聽啊。咁而去聽到呢個教導嘅時候，當佢再一次耶和華嚟到佢嘅面前，好似前幾次咁呼喚佢嘅時候，撒母耳啊，撒母耳啊，撒母耳嘅反應就係請說，僕人敬聽。你又睇到撒母耳係好聽教嘅，當以利咁教佢，佢就真係咁樣，僕人敬聽。僕人敬聽嘅意思係啲乜嘢呢？其實就係認定咗佢係主人啊。我係僕人，有呢一份謙卑嘅心，能夠喺當中亦都有敬聽，係一個敬畏嘅態度，去願意去聽呢個敬聽，亦都係講緊願意好專心、好留心、好認真咁樣去聽，而且係乜嘢啊？唔係淨係聽啊，而係做好準備，係隨時嘅願意去執行、去順服所聽到嘅説話。呢個就係僕人敬聽。所以當佢咁講嘅時候，係表達緊撒母耳係樂意聽從吩咐，甚至係做好隨時服侍嘅準備。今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係咪都係存着一個僕人敬聽嘅態度嚟到神嘅面前去敬拜佢呢？喺日常嘅生活裏邊，我哋又係唔係有一個僕人敬聽嘅行動喺當中去實踐神嘅教導呢？
年幼嘅撒母耳，佢初次聽見耶和華嘅聲音。當佢認識咗嘅時候，佢就唔係只係喺以利嘅面前去服侍嘅一個小朋友。佢之前就只係一路聽以利嘅吩咐，但係當耶和華主動同佢講嘢之後，佢真正去經歷過神，去體會到神嘅實在嘅時候，知道神與佢同在嘅時候，當佢一路一路嘅長大，神就使用佢，讓佢成為整個以色列地嘅人都能夠知道佢係耶和華嘅先知。上帝嘅話係藉着佢去傳遍咗以色列地。所以我哋有陣時都要諗下，我哋都可能同撒母耳都係一樣，初初係乜嘢都唔識，甚至乎係冇資格。點解啊？因為頭先講過啦，撒母耳其實唔係祭司嘅身份嚟㗎，同埋佢唔係亞倫嘅後代，佢冇資格做大祭司，佢冇資格承撥以利嗰個大祭司嘅身份。但係佢卻能夠俾神喺當中額外嘅呼召佢，讓佢能夠成為呢個嘅大祭司、先知，甚至乎士師。去睇到佢之前只不過係去協助以利去處理會幕嘅工作，但係佢最終能夠被神興起，成為眾人所皆知嘅耶和華嘅先知祭司。相反，以利係合資格，同埋佢亦都有呢個大祭司嘅身份，但係佢所做嘅嘢唔係理所當然地係蒙神悅納，所以身份唔係一個最重要嘅問題。最重要嘅係撒母耳，佢係願意去樂意聽從神嘅吩咐，作好隨時服侍嘅準備，去能夠落實嘅去執行神嗰個嘅教導，以致佢能夠被神大大嘅使用，甚至乎勝過以利呢一個嘅大祭司。撒母耳佢蒙上帝嘅悅納，佢能夠被上帝親自嘅教導、親自嘅去選召、訓練佢。原因係因為佢真係對神有嗰份敬畏，願意去聽佢嘅聲音，聽佢嘅説話。佢能夠可以將神嗰個嘅律法、標準、心意係好清楚咁樣去表達同埋去實行。佢唔會喺當中去加咗自己嘅意思，又或者加咗自己嘅睇法，甚至乎亦都唔會去侵襲咗世界嘅價值觀，更加唔會去扭曲神嘅標準，將神嘅標準降低，然之後自己即係喺當中去做嘅時候就覺得理所當然。撒母耳佢係好樂意去服侍上帝同埋服侍人。所以上帝透過撒母耳去將佢嘅説話去傳開嘅時候，讓佢所講嘅一切話一句都不落空，佢所講嘅一切都會成為事實。喺當中，神就使用撒母耳成為咗以色列嘅士師、先知、祭司，大大咁樣被去使用。我哋其實都可能同撒母耳都係一樣。你諗下，當初撒母耳細個嘅時候，咪一樣傻下傻下，連神同佢講嘢，佢都唔知係邊個，佢乜嘢都唔識㗎，佢乜嘢都唔知。但係重要嘅就係乜嘢啊？佢對神有一個願意聽從嘅心，佢願意去聽神嘅教導，去實行。今日我哋都係一個好普通嘅基督徒。但係如果當我哋願意真係嘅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去落實，去行神嘅道，去聽神嘅聲音，去親近神嘅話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機會成為撒母耳，成為一個非凡嘅基督徒。當然我哋唔係話要追求一個非凡，而係話我哋唔好睇小自己。其實冇一個人一開始就乜都識嘅。牧師，我哋會覺得哇，佢好勁，好似乜都知咁樣。對聖經嘅解釋又好好咁樣。佢讀過好多年神學咁，但係佢都唔係一朝一夕係咁勁嘅，係咪？所以我哋每一個人
只要我哋願意擺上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嘅。我哋或者好似撒母耳一樣，經驗好唔足夠，我哋可能乜嘢都唔識，乜嘢都唔知。但係只要我哋願意有一個誠懇嘅態度，有一個對神重視嘅心嘅時候，我哋願意去聽從、去服侍神嘅話，慢慢透過我哋嘅經歷嘅裏邊，我哋能夠可以認識神更加嘅多。透過我哋去認識神更多，我哋願意更多嘅去親近神，我哋屬靈嘅生命就會一路嘅成長。我哋都能夠蒙神嘅悅納，被神使用。如果唔係，可能我哋信咗20-30年，我哋都仍然係屬靈嘅嬰孩。所以我哋唔好好似以利咁樣對神嘅説話掉以輕心、淡然自知。因為點解啊？以利明明神有警告過佢嘅，神有話過俾佢聽，如果佢係咁樣嘅時候，佢嘅結局係會好慘淡啊。但係佢聽完，哦，係啊，就冇咗一回事啦。另外，撒母耳亦都因為神同佢講嘅説話，亦都透過撒母耳嘅説話話俾佢聽，將來如果佢再係咁，亦都係結果會好慘淡噶。但係佢依然嘅都仲係聽咗就算數。如果我哋真係咁嘅話，我哋同神嘅關係就會越嚟越疏遠，越嚟越生疏。我哋冇可能會聽到神嘅心意係點樣。若果係咁樣，我哋存在一個同神咁疏遠嘅關係，我哋繼續去侍奉嘅話呢，其實我哋嘅侍奉唔會得到神嘅悅納，就好似以利一樣。我哋要去學習有一個敏銳嘅心，對神真係有嗰份嘅敬畏。我哋真係要將神擺喺一個神嘅位置，佢係我哋嘅主，唔係我哋嘅僕人。所以對主嘅説話，我哋唔好輕忽，我哋唔好只係聽我哋中意聽嘅説話。哦，係啊，哦，神係詩篇好好啊，神係我嘅盾牌，係我嘅山寨，係我嘅磐石，係我隨時嘅幫助，所以佢係我嘅靠山。我有啲咩難處，有啲咩嘅需要呢，我就揾佢。神應許啊，佢會幫我嘅咁。所以呢啲好啊，呢啲説話啱啊，我就淨係拿住呢一啲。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！我哋要將我哋嘅掛慮咧去交託啊！我哋咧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我哋嘅需要咧一切嘅話俾神聽，神就會俾我哋有出人意外嘅平安啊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平安啊！我哋唔需要懼怕啦！啊，有神喺當中啊，我交託就得啦咁。啊，呢啲好啊，我聽。但係當神要我哋去做一啲嘅嘢，或者吩咐我哋一啲唔應該做嘅嘢，我哋又點呢？哎呀，神啊，你知我好軟弱噶啦，唔得嘅，呢樣嘢我唔識嘅，你唔好揾我啦。哎呀，神啊，你知我係咁噶啦，我好軟弱噶啦，我呢樣又做唔到，嗰樣又做得差。哎呀，神啊，算啦，我係咁噶啦，就不了了之咧。對神嘅要求就降低晒咧，會唔會係咁樣呢？啊，小心喎！我哋唔好成日恃住神咧係好慈愛嘅，所以咧神一定會寬容我哋，一定會忍耐我哋。其實如果我哋好似以利咁樣咧，我哋信主好耐啦，慣咗啦，乜嘢都習以為常啦。慢慢我哋就耳朵就即係越加聽唔到神嘅聲音，聽唔到神對我哋嘅説話。我哋嘅心對神嘅教導就會越嚟越麻木。啊，聽完就水過鴨背，左耳入右耳出，或者右耳入啊左耳出，聽完就算啦咁。而係我哋真係嘅小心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又話我哋信耶穌，但係咧我哋咧又做咗好多神唔高興嘅事情，又或者我哋喺侍奉嘅裏邊一路侍奉，但係咧又令到神咧得罪咗神。咁樣咧，其實最終我哋要向神交賬嘅。神係一個公義嘅神，佢唔會咧係將所有我哋做得唔啱嘅嘢咧係當做冇發生過嘅。所以我哋要期望就係，當我哋去侍奉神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渴望都可以引領其他人一齊嚟侍奉。所以當我哋侍奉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哋係揦埋塊面，哎呀我好辛苦啊，我做得，哎呀好慘啊，好多嘢做好慘啊，好有壓力啊，哎呀我侍奉嘅時候咧，哎呀即係好唔開心啊，啲人又唔好欣賞啊，哎呀即係好折磨啊咁。
啊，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哋用咁樣嘅心情、咁樣嘅表現去侍奉嘅話，人哋睇到就哎呀，侍奉原來係咁㗎，我唔敢侍奉啦，我唔會侍奉啦咁。咁我哋就唔能夠帶領人哋去侍奉。又或者當我信耶穌，我嘅生活裏邊同其他唔信耶穌嘅人完全一模一樣嘅，咁唔能夠從我身上裏邊咧去見證到神，唔能夠從我身上裏邊睇到我敬畏神，睇到神係與眾不同嘅話，咁人哋都會話：哎呀，原來你信耶穌係咁㗎，咁我都唔值得信啦。又或者我都冇乜需要去信啦咁。我哋係要將我哋嘅生活能夠可以咧成為咗，讓人哋去吸引到人哋去睇到原來神係值得我哋相信，值得我哋敬畏。今日我哋會唔會有好多嘅嘢都煩擾住我哋，以致到我哋聽唔到神嘅聲音，唔能夠明白神嘅心意呢？又或者調翻轉頭，我哋係根本都冇打算要去親近神，去聽神嘅説話呢？又或者我哋會唔會有陣時都對於我哋屬靈嘅境況覺得冇所謂啦，而對我哋所犯嘅罪，我哋又視而無睹，又或者無動於衷呢？我哋有啲咩嘅方法可以幫助到我哋更加嘅去認識到神呢？特別喺我哋咁忙碌嘅生活嘅底下，我哋有陣時真係會不知不覺咁樣同上帝失聯。我哋可能個網絡有障礙啊，點樣可以讓我哋重新同神連線起嚟，重新可以同神再一次嘅去連結呢？求主都幫助我哋，都好似撒母耳一樣，有一個僕人敬聽嘅心。我哋能夠認真去對神，去重視神嘅説話，能夠信服專一嘅去聽從。我哋要去聽到神嘅聲音，係我哋明白神心意嘅最好方法。而我哋要去聽神嘅聲音，就係要我哋真係去學習點樣隨時嘅去打開聖經，去認真仔細嘅去讀神嘅説話。而喺當中，我哋都需要用心去理解聖經裏邊俾我哋嘅教導，讓聖靈去引導我哋進入真理。我相信，如果我哋作為一個願意親近神嘅人，我哋係好容易聽到神嘅聲音，去明白到神嘅心意。神係會俾我哋去認識佢更加嘅多，佢會使用我哋將佢嘅心意去傳開。但係我哋可以點樣去再聽到神嘅聲音呢？我哋係需要去養成一個習慣，養成一個睇聖經嘅習慣，養成一個我哋願意去聽神説話嘅一個習慣。我哋能夠培養一個規律聆聽神對我哋講乜嘢，係比我哋經常尋求佢嘅指引係更加重要。即係我哋唔係話，哎呀，我而家咧有病啊，所以咧究竟要點醫啊？究竟要唔要接受化療啊？究竟要唔要接受手術啊？哎呀，究竟神點啊？你開路啦，你話指引我啦。又或者，哎呀，今日我要唔要轉工啊？究竟轉邊份工啊？邊份工好啊？神啊，求你開路啦，指引啦，話俾我聽啦，你嘅心意係點啊？我今日要唔要移民啊？我仍然留喺香港定係點啊？移民去邊啊？去英國、去台灣、去加拿大邊度好啊？神你指引我啦，你開路啦。嗱，呢個係後者，我哋去尋求神嘅指引可以重要，但係相對其實當我哋願意培養一個經常同神建立關係，去與神親近，去聽神嘅聲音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當你面對頭先嗰啲咁樣嘅難處嘅時候，其實你好自然嘅，你喺祈禱裏邊就有嗰份平安，就有嗰份信心去踏上嗰一步噶啦，就唔使咁彷徨，究竟我要點選擇？你信唔信？挑戰你去試下，先去跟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，去養成一個願意去聽神説話嘅一個嘅習慣。我相信咧，通常咧，
我哋好周時就停咗喺呢一度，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去同神親自建立嗰個嘅關係，喺日常生活裏邊去操練我哋呢個信心同埋順服，讓我哋真正去經歷呢一位生命嘅主。可能我哋講完呢句説話就停咗噶啦，但我今日為咗要迫切，為咗要喐緊，要話俾大家聽，真係要同神建立呢個關係，真係要去真實地喺我哋嘅生活生命裏邊去經歷呢一位生命嘅主。所以我實際地建議你哋一啲嘅渠道，希望你哋可以去試下。其實網上面有好多嘅。喺當中有啲人可能會話俾我聽，哎呀，我睇聖經啊，我睇聖經睇兩睇我就瞓覺㗎啦。我睇聖經啊，啲字咁細我睇唔到啊，唔清楚。鼓勵你哋可以咧透過上網，而家大部分都有智能電話㗎啦。咁咧其實可以咧，即係佢可以程式下載，亦都可以直接喺網上邊睇。只要你打返呢個幾個字咁就已經出現呢個㗎啦。咁你識打網址就更加好，呢個網址就會出現呢個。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咧係咧有一班嘅藝員，佢哋用一個好似廣播劇嘅形式，去將新約咧係咧演繹咗出嚟嘅。成個新約都每一卷書都有，咁所以咧係好好聽嘅，有埋音樂配樂喺裏邊嘅。咁所以咧係好似聽古仔一樣，所以係好吸引。鼓勵你哋不妨咧係去聽。我聽唔明我睇唔明，咁有人講埋俾你聽，口語化嘅去講俾你聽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聖經公會嘅。咁咧呢個聖經公會裏邊咧，佢除咗你可以睇之外咧，佢其實都有個掣咧，呢度個喇叭撳出嚟咧係有粵語同普通話。哎呀，粵語啊，我聽唔慣啊，我聽慣普通話㗎咁你可以咧就喺呢度撳普通話，有普通話聽嘅咁。不過呢個咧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咧你每一次咧即係撳嘅時候咧，佢都係由第一節開始讀。佢第一節即係咧成章聽咯，即係每一次係要聽晒成章咯。你中途聽即係插入聽咧就難啲嘅。佢每一次撳掣佢就由第一節開始讀，但係無妨啊，聽一章咯總之保持下習慣，睇唔慣聽咯，唔識字聽咯，可以聽嘅另外啦。讀經可以係咁，靈修又如何啊？靈修就係我哋專係分別一個嘅時間出嚟去親近神，透過睇一段經文或者一句嘅經文裏邊咧，去思想神同我哋講咩嘅説話，亦都可以介紹你哋有兩個嘅網頁，其實好多嘅網上邊，不過介紹兩個，其中一個就係靈命日糧。靈命日糧咧，佢係乜嘢咧？佢係主題式嘅，按月主題式。咁咧，你只要咧撳咗呢個網頁嘅裏邊咧，咁再撳佢嗰個嘅主題，因為今次係5月啦，我撳嘅時候，所以咧佢5月就出嚟，咁咧佢就會係咩咧？作者會有一個咧就係就着經文，咁咧佢有一啲嘅反思嘅文章寫咗出嚟嘅。咁你可以透過咧，即係先讀嗰個經文，再睇下作者對經文嘅反思點樣嘅時候，咁咧佢下邊咧有2條問題去問翻你對經文一啲嘅回應嘅。咁你嘗試去答嗰2條問題，去思想神嘅説話同我嘅今時今日我嘅生活、我嘅環境有啲咩關係以至我可以點樣喺我生活上邊去應用神嘅説話。另外一個咧網頁咧就係環球聖經公會嘅，你入到去佢個網頁嗰度咧，佢有一個每日靈修嗰個咧，你撳一撳佢咧，佢就出現咗。咁咧呢一個咧就未係成卷聖經嘅，但係都唔少噶啦。創出利民申、箴言、詩篇、路加、馬太、雅各，咁咧有晒呢幾卷書。咁每一卷書都係逐章逐節咁樣去嘅。咁同埋你會見到咧每一段唔多㗎，可能2節，可能3、4節，咁咧就俾咧喺當中咧，佢就嗰個經文俾我哋去思想。咁佢會稍為簡單解釋嗰個經文嘅一啲嘅背景或者意思。然之後係點樣咧？然之後亦都有2條嘅問題咧，係反省嘅經文嘅反省嘅問題，係俾我哋咧去諗翻同我有咩關係。希望大家係真係落實嘗試去用。
如果可能有啲人仍然話：哎呀，好似都係好深喎，唔識喎，咁究竟點諗啊？諗啲咩啊？個步驟係點啊？唔緊要，繼續教埋你哋，鼓勵大家嘗試先用15分鐘開始，15分鐘去同神去傾偈。嗰個嘅時間編排可以係唔同嘅，不過為咗大家容易記得1、2、3、4、5。1分鐘靜默，2分鐘詩歌，3分鐘讀經，4分鐘默想，5分鐘祈禱，咁啊幫助你15分鐘就可以親近神。但係你話我係咪一定需要靜默啊？唔需要嘅，你可能用詩歌就幫助你靜默啦。你可以聽一啲咧係靈修式嘅詩歌，譬如咧如鹿渴慕溪水啊呢一類嘅詩歌，幫助你去靜默去安靜。又或者邊得咁多詩歌啊？唔識揀詩歌喎，咁唔唱詩得唔得？梗係得啦，可以將呢2分鐘擺埋喺4分鐘嘅默想、6分鐘嘅默想裏邊。所以彈性安排嘅，呢個係建議嚟嘅啫。咁亦都係雜誌咧喺呢個靈修日糧裏邊出嚟嘅。咁咧而咧點諗啊？諗啲乜嘢啊？默想嚇幾分鐘？你諗啲咩啊？可以從呢個5個 W 1個 H 裏邊去諗究竟咧呢段經文講緊邊啲人啊？有啲咩人喺度啊？喺邊度發生啊？幾時發生啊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啲人當時點樣嘅回應啊？點解有呢樣嘢發生啊？咁我哋可以從呢啲嘅裏邊去默想經文。又或者哇好深喎，咁多嘢唔識喎，咁再簡單啲話俾大家聽。再簡單嘅就係諗3條問題啦。喺嗰段經文裏邊，我今日睇嘅經文嘅當中，究竟我認識到神啲乜嘢咧？喺呢段經文，喺呢段經文嘅裏邊，神同我講咗啲乜嘢啊？喺呢段經文裏邊，既然神同我講咗呢啲嘢嘅時候，我有啲乜嘢要同神講啊？好鼓勵大家真係落實嘅去執行，即係當我哋要話去親近神，其實講嚟講去都係講緊我哋要去睇聖經，我哋要多啲嘅去認識神。我哋點解會咁嘅？係好有一段經文，希望大家一齊讀嘅，《約翰一書》2章4至5節，預備起。人若說我認識他，卻不遵守他的命令，就是說謊話，真理就不在他裡面了。凡遵守他的道的，愛神的心確實地在他裡面達到完全了。經文話俾我哋聽，當我哋要真正認識神，能夠可以被神使用咧，好在於咧係咪我哋能夠去聽從同埋遵行神嗰個嘅命令。如果我哋話我哋信耶穌，話我哋咧喺當中愛神嘅話，但係我哋又唔去遵守佢嘅命令嘅時候，聖經話咩啊？你講緊大話。所以即係提醒我哋唔好咧，淨係把口就係話我哋信耶穌，但係我哋又唔係去遵行去實踐神俾我哋嘅教導，又或者我哋將神嘅標準降低，然之後就覺得自己已經行咗神嘅教導。我哋單單去稱呼神，又或者我哋單單去侍奉神，呢個唔係理所當然地就能夠蒙神喜悅、蒙神悅納。神係睇重我哋同佢嘅關係，所以佢哋都好希望我哋今時今日，我哋為着我哋嘅人生，為着我哋嘅生命去追求、去努力嘅，唔係全部係嗰啲更高嘅職位、更高嘅權力，又或者係更安舒嘅生活。讓我哋真係能夠彼此嘅激勵，我哋追求嘅係要更渴慕聽主嘅聲音，更加願意嘅去愛神，去親近神。讓我哋俾一個嘅標準自己，就係我今日比尋日多一啲認識神，多一啲去順服神嘅教導。讓我哋有呢個實踐，我哋一齊嘅祈禱。親愛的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認識我哋，你愛我哋，你願意將你嘅說話、你嘅教導透過聖經向我哋陳明。
你亦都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有一啲嘅特別嘅安排，你亦都好願意俾我哋能夠知道。但係主啊，求你就幫助我哋需要同你連線，我哋需要同你連結，讓我哋都能夠咧去養成同你親近嘅一個嘅習慣，以至我哋時刻去聽你嘅聲音嘅時候，我哋能夠辨明你嘅心意，我哋能夠可以更加嘅落實去遵行你嘅教導嘅時候，能夠被主你大大嘅使用。主啊，我哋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限制，有我哋嘅忙碌，有我哋嘅缺乏，有我哋好多唔識嘅嘢。但係主啊，求你就幫助我哋，因為我哋知道你會呼召、會教導撒母耳，你亦都睇重，你亦都喺當中使用佢。我哋今日都同撒母耳一樣，我哋都可能有好多經驗嘅不足，有好多嘅唔識嘅嘢，但係願意我哋都好似撒母耳一樣，有呢一份僕人敬聽嘅心。我哋求主你就喺當中悅納，求主你就喺當中使用我哋每一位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禱告交託奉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多謝神藉住陳傳道向我哋嘅教導，讓我哋用詩歌回應。求主俾我哋學習敏鋭我哋嘅心靈嘅耳朵，認真聽神嘅話語，讓到神以真理同愛去引導我哋。求你以真理引導我方向，求你以真理陶造我，使我能知道判斷何美善，每步道路也不走差。求你愛注入我心裏，求你以真愛燃亮我，使我常感到愛是何美善，每步道路也緊靠你，讓我愛你，愛無離真理。盼你救我得着永生愛，全是你捨身的愛，留下美善榜樣，我願全身心都歸你，讓我謙卑渴慕你指引，盼你救我得着你心意，全是你永久的愛，留下信念希望，而我在心底讚美你。以下有家事分享同牧禱嘅時間，將時間交俾情顧啦。好，我哋有家事嘅分享。咁咧就關於牧師嗰個榮休感恩會啦嚇。咁我哋咧今日會仍然有